喂喂，喂，你又點啊？小袁姐姐啊，係我依家真係好難受啊！點解？我老公同我離咗婚啦，咁做咩鬼同你離婚啊？佢出邊有人啊！咁我幫唔到你佢出邊有人喎。離咗未啊？我依家離咗啦，離咗婚，咁你想點啊？你自己我依家自己帶住個女啊，真係好唔容易啊！我依家幫唔到你噶喎，大佬。你到底想？我依家又未揾到地方去住喎，所以我媽咪叫我翻回家住咯。呢套屋咧，呢套房咧，又係我媽俾嘅首付嘅。就係我細佬同埋睇兒喺佢哋公住嘛。即係咩？你細佬同佢邊個啊？同佢老婆啊。你嘅意思即係話你離咗婚，你而家搬翻去外家？係。咁然之後咧？然之後你話咯，屋咧係我媽俾嘅首付嘅，你話我住唔住得噶咯？住得啊？做咩唔住得啫？我就係咯，你睇嗱，就話我住喺外家嗰段時間喎，我媽平時我就睇見我媽平時咧就幫佢哋帶細路仔，已經好攰啦。我媽咁大年紀啦，幫佢哋睇細路仔，哎唷！但係我睇兒翻去咧，佢一咩都唔做噶，佢乜都唔做。你講邊個？你講你嘅弟婦係咪？係。佢咩都唔做啊？你見到佢㗎？見啊！我依家冇工做嘛，我依家冇工做，我就喺屋企嘛。看住佢，睇下佢，觀察下佢有冇做嘢係咪？又唔係，咁平時都冇咩啦。佢翻嚟個咪喺廳裏就見到咯。見到佢點啊？見到佢翻嚟都唔做嘢噶，就落班佢落班翻嚟佢就坐喺度喎。咁懶㗎？佢就坐喺沙發嗰度咯。真係懶啊咁樣。我就話佢翻去乜都唔做好。你睇下，佢平時周末佢搞衛生啊，又搞唔乾淨喎。我又愛乾淨，哎呀，睇見我就講咗佢幾句啊，哎呀，佢就遺憾在心喎。點遺憾在心啊？佢就講啊，我都唔知佢點樣諗噶。我覺得佢呢，就覺得我喺屋企又唔上班。咁你咪冇嘢做嘅咩？我依家未揾到工啊。咁你冇揾到嘢做嘅，你見到人哋搞衛生搞得唔乾淨嘅，你平時搞得係咪好乾淨噶？係啊。咁你做咩唔走去幫手啊？你走去幫我做咗佢咪得咯？我都幫噶。咁你走去幫，你直情唔使佢做，你咪可以搞乾淨啲咯。咁佢房間都係佢自己搞啦，係嘛？仲有平時啊，我就平時咧我都好少，以前我都好少翻去住噶，我就唔知道。哇！我媽煮飯啊，佢從來冇幫過忙啊。咁你翻到去見到佢唔幫手係咪啊？係啊，就等住喺度食飯咯，就坐喺沙發度玩手機咯，就等住食飯咯。咁鳩懶啊？係啊，你哋都識得啦。可能我翻外家住咁耐，我就幫咁耐嘅煮飯啊。我見我媽好攰，我就幫手嘛。咁你真係好勤力啊。仲有啊，我細佬平時做工咧都好攰啊，又辛苦喎。佢翻到屋咧，哎呀，我哋都諗住講，哎呀，咁你做工咁辛苦啦，你翻嚟就等住食飯得咯。你睇嗱，佢落班同我細佬一齊喎，佢同我細佬一齊食飯，佢食咗咧，仲要我細佬去洗碗，佢自己乜都唔做啊。真係懶啊咁樣。你細佬工資高定係佢工資高啊？肯定我細佬高啦，我細佬啊，你睇你做生做死啊，佢有萬幾蚊錢一個月啊。咁你個弟婦咧？我弟婦，哎呀，你話啦，就得個4000幾蚊錢，佢哎呀，乜都唔做啦。咁鳩懶喎。唔怪得你啦，係咪先？唔怪得你去俾意見佢啦。我睇唔過去，我就講咗佢嘛。哎喲，佢就同我，佢就講喎，佢就叫我細佬拚我扯喎。你話咁拚你扯先啊？你話邊有咁嘅人出嚟㗎？死要拚你扯啊！咁你有冇俾佢拚扯啊？我媽就出嚟又講呢套屋咧係我出首付㗎，我女喺度住有咩啊？
嗱，阿姐姐，嗱，你講到呢度，不如咁樣好唔好？我咧，我就覺得你幾可憐嘅，俾人哋抨扯。不如我叫啲三姑六婆上嚟啊，等佢哋評下你啊，哦，好唔好啊？好啊好啊，嗱，咁我連啲人上嚟啊，嗱，呢個邊個嚟噶？喂 Hello，係你好啊，你明啊？你有冇睇到阿小燕啲表情噶？你個眼唔盲噶係嘛？啊，Miss 你啊咁啱實。阿小圓啊，點解而家啲姑奶咁鳩多事嘅？佢食飽飯冇姐姐，你知唔知點解你自己會離婚啊？因為我估得太寬啦。我離婚係因為我都大家都係女人啊，我係因為我老公外邊有人啊，我先離婚噶。我係個女人啊，我頂你冇順啊，唔好話老公啊。咪係咯，因為我係你老公，我就趁早走啦。妖，你喺度黐白飲白食，你咁多機格嘅？啊咁你睇唔過眼，你唔講出嚟，你心裏唔你睇唔過眼咪搬出去住咯。你死翻外家，你又唔做，又吱吱格格。妖，你老師又冇錢俾屋企，又食人哋嘅住人哋嘅，你仲吱格格，真係。咪係咯，又冇貢獻喎，頂！如果我係你個弟婦啊，搵掃把拍你走添啊！你聽唔聽得到人哋講嘢嘅姐姐？阿姨，聽到，阿姨，人哋叫你啊姐姐，你叫人姐姐得唔得噶？幫我包。我仲23歲就做阿姨咯。姐姐，你聽唔聽得到人哋講嘢啊？有聽到啊！我做錯咩啊？你哋都唔識嘅，你哋點識嘅？錯就錯你多管閒事，食飽飯等屎屙。冇錯啦。咁你問你阿媽攞幾個錢出去租屋住啦？你離婚冇錢嘅咩？你有冇錢啊？你自己離婚有冇錢啊？有冇分到啊？冇分到啊！我就得間屋，我嗰度屋呢，因為我依家冇工做啊嘛，我依家冇工做，就分到嗰間屋，嗰間屋呢，我就出租出去，我未揾到啲細啲嘅屋啊！你都唔係人嘅，唔加揾你自己間屋我出租翻住你第息嗰間屋，你發瘟啊你格格真係。你咁發瘟，我都想話你，我都唔，其實又唔係咁咩嘅。阿姐姐，你真係發瘟嚟嘅，你自己有屋收租咁多機格，你收翻間屋嚟住咪得咯。阿姨啊，嗰間屋係我媽出錢首付㗎。關你閪事咩？真係你阿媽就係佢哋依家住嗰間啊！出水啊！你聽唔聽得到啊？佢而家住嗰間，問題你要搞清楚，而家呢個家咧，邊個當家作主？係你細佬同埋你弟婦，唔係你。佢喺呢頭家，佢幾懶都好，都係你細佬都冇意見，你咁多意見做乜嘢呢？咁我睇見我細佬咁辛苦，咁你細佬都唔嫌辛苦，你睇見佢辛苦係你睇見佢啫。咁你自己去做咯，你抵唔得你細佬辛苦？可能你細佬啦，私底下喺度乜柒你啦。阿姐姐，我想問你，咁多嘢講。我媽幫佢哋帶細路哥都好辛苦啦，我都喂，咁唔係正常咩？佢養你阿媽噶嘛，你有冇養你阿媽啊？我問你，而家朝頭早食早餐，你阿媽整早餐，你有冇入去幫你阿媽整早餐啊？有冇幫手啊？有你阿啊！媽晏晝煮飯，你有冇入去幫手啊？煮飯嗰時肯定係幫手啊！做晚黑嗰餐我去接細路仔，所以我冇幫手到啊嘛。你阿媽一日煮幾多餐啊？我媽一日煮3餐啊。係啦，你阿媽煮3餐，早餐你一定喺度食啦啩？嗯，你冇5點鐘起身幫手阿媽整早餐啊？咁冇喎。冇喎，咁你晏晝啦，個細路仔返咗學啦，跟住你又喺度做乜嘢啊？晏晝我要去接細路仔啊嘛，咁煮飯嗰啲事嗰啲姐姐，你喺呢個家度咧都咩貢獻都冇，你咁多涉做乜鬼？我話俾你聽，你寄人籬下，你唔好講咁多嘢。你哋聽我講完先啦。繼續啊你。你講乜鬼啊？呢個女人啊，佢好大使噶。點大使啊？閪事啊！真係我真唔想爆粗嘅。點大使啊？你講下。傾米啊！聽佢講啦。你話咯，佢一個月就得個4000幾蚊錢。哦，佢啲拖堂嘅女啊，全部都係嗰啲好貴嗰啲化妝品啊，啲唇膏呢都係咩㗎？一啲蘭蔻㗎，同一啲迪奧㗎，仲有啲護膚品啊。哎喲，仲係嗰啲海姐姐啊，佢冇問你借錢，唔係你聽佢講埋啊？你點知㗎？我有時去佢房間睇嘛。
你關你自己啲事都未管掂，你去人房間睇啲化妝品度托鳩咩？真係你走去睇嗰間房啊，原來咁大使㗎。咁冇，小燕真係成日講反話嘅真係。你成個拖桶全部都係啊！哦，有幾多支啊？有幾多支唇膏？你有冇數過啊？數過啊！啲唇膏有6支咁多喎。死啦，好貴嘅，六都36咯。小丸啊，成日2家啦，攞嗰啲錢去使㗎。乜嘢啊？冇㗎，佢全部都係攞我細佬嗰啲錢去使㗎，冇㗎。你話咁多嘅化妝品，咁多嘅護膚品，佢嘅4000蚊，佢嘅4000幾蚊錢，邊啲可以買得去㗎？係嘛？咁有咁多錢去買啊？咁你知唔知要用咩護膚品㗎？護膚品你叫做用海南之迷㗎。死啦，好貴嘅，呢啲一支都1000幾2000蚊啊！哇，咁貴㗎？係啊，咁你有冇拎嚟用下？你有冇用過？我就用過一支水同埋一支面霜嚟用過一下。嗰啲你用佢啲係咪？我用過一啲啊。咁佢有冇發現？冇問過人攞人哋佢發現咗啦，嗰個唉，佢就同我嘈起身咯。哦，你佢乜人哋啲護膚你個品嚟西都俾用？面你啦，仲同佢嘈啊！如果換咗我啊，我撕爛你個西，我咪講你有冇笑啊！開下櫃桶啊？佢嗰啲衫啊，係咪全部都有好貴㗎？佢嗰啲衫嘅都係好貴㗎咯，佢平時出去啊，會用打扮呢啲花枝招展出去啊。你有冇睇下你有冇攞佢咧？啲衫有冇嗰啲性感內衣啊、性感底褲啊？有冇有喺度啊？嗱，如果一定有咧，佢一定係咧勾你細佬㗎啦，有冇啊？唔係咁陰毒嘅講啲咁嘢。我就冇去抄嗰啲下次你抄下抄嗰啲喎。嘛，睇下有冇啲性感內衣啊、性感底褲啊，睇你細佬老婆有冇勾引佢嘛？咩啫？咁佢對，我講緊咁平時嗰啲10幾蚊錢嗰啲都可以着㗎係嘛？你化妝品都冇需要買咁多啊。而且咁你又攞嚟用，人哋買得多關你咩事咧？阿姐，你未離婚，你老公俾唔俾錢你使㗎？買新嘅話都係放喺身。我老公冇咩俾錢喎，嗰啲就俾個1、2千蚊錢咁啲。我做乜？所以你心理唔平衡係咪？唔好咁啦。好嘈。嗱，姐姐，你知唔知道你點解咁乞人憎啊？我唔知喎。唔知係咪？我想嗱，直播間嘅朋友仔，我想問你哋一個問題，你知唔知呢個姐姐點解返到外家咁乞人憎啊？講咩先？你知咩啊？乞人憎。如果有人咧入我間房攞我啲嘢嚟用，偷睇我啲嘢，我喺屋企咧翻嚟做放咗工咧，我想休息1、2個鐘頭，係我奶奶係辛苦，我明白嘅。但係咧，你唔好嚟到我屋企，你唔係主人，我係主人，我做乜嘢要聽你講？你明唔明？你聽唔聽得到人哋講嘢啊？你行到翻屋企呢頭家係邊個㗎？我而家問你姐姐。係佢哋噶嘛，佢房間就想幫佢哋執下嘢啫嘛。唔使講啦，你講嘅你執嘢，佢幾時要到你執嘢咧？你有冇問過人哋咧？你有冇尊重過人哋兩公婆嘅私隱咧？你入人哋間房之前有冇問過人啊？我細佬個房間，我媽買嗰啲屋，我入佢哋房間都冇咩嘛。你有冇交㗎？你媽買啲屋啊，人哋都有，你媽買啲屋啊，人哋都有人哋嘅私隱㗎，你入去人哋間屋邊得嘅啫？咁我就見佢平時嗰啲唇膏啊，哎呦，如果你入做姐姐啊，你咁多管閒事係唔啱㗎，你去到邊度都會俾人趕走㗎。嗱，呢個男仔嚟嘅，呢個叫振業嘅，你男仔嚟嘅。如果你老婆，你家姐係咁樣嘅，你叫佢點處？叫你老婆點處？我會幫我老婆咯，因為你一交我一早啦嘛，你聽唔大家已經聽到啊，姐姐？結咗婚啦嘛。咁佢係我細佬，我要睇下，要幫佢睇下啊嘛，係嘛？佢係你細佬，但係人哋已經係一家人你又嚟㗎啦。要幫佢睇睇。仲有啊，人哋已經係一家人嚟㗎啦。你哋再聽我講啊，佢啊仲避孕啊，睇人哋就發瘟嘅你都。你唔好數人哋啦，你好核突啦，你係咪老土抄你係咪啊！抄到啲氣球啊？係啊，就係喺佢哋床頭嗰啲房間嗰啲拖桶裏啊，仲有嗰啲氣球啊！哎呀，冇見到㗎，冇開睇啲拖桶㗎，我都唔知佢係咁嘅喎。唔係啊，呢明，我想問你一句，我想問小軒一句，小軒有冇光哥嘅電話啊？我覺得呢個入去要去光哥住一排。你真係要去啊！你有冇去過廣東芳村啊？你要入去睇下你自己小婉姐姐，咩事？呢個匿名啊，
呢個匿名啊，仲管得多過你個管理員啊！真係嘅。係啊，即係你個管理員都未管得咁多啊！咁你而家仲有咩發現啊？你發現啲乜嘢啊？係咯，仲抄到啲咩嘢啊？有冇抄到啲櫃桶底嗰啲海參啊嗰啲啊？睇嚟佢就生咗個女。唔係啊，其實你講咁多咧，姐姐你而家上嚟究竟係你到底你走上嚟做乜鬼嘅姐姐？偷咗佢啲嘢啊，定乜嘢啊？我冇話講佢攞咩，我就用咗佢一支水同埋一支面霜。唔係我講呢啲嘢，你上嚟揾小樣就係講呢啲嘢。應該係你用咗你嘅弟婦啲嘢，你弟婦發火。你俾人趕走係啦，俾手腳唔乾淨啊！手腳唔乾淨俾人趕走啊！咁你事實上唔擺明就係啱喎。啦，人哋有私隱噶嘛。你事實上唔啱喎。你話係你唔啱喎。咁佢仲想打我喎，佢想嚟打我喎，你話？抵打，我咁慘咯，佢仲要我係你想細佬，我打我都打你啊！邊個打你？你嘅弟婦打你係咪？係啊，佢發現佢落班翻嚟發現嘛，佢就問嘛，佢話邊個入我房間去抄嘢啊？咁咪講咯。咁你覺得你抵唔抵打？你睇下啲打字嘅直播間嘅人。你絕對唔止用咗佢啲水咁簡單，你絕對唔止用咗佢水咁而家你阿簡單。如果媽有係咁啊，冇叫你走？我媽冇叫我走，我媽喺我咁嗰邊。你細佬有冇叫你走？我細佬咧就話下次就同我講，佢話下次冇隨便入佢哋房間就得啦。但係我哋睇款咧，佢就話一定要我同我女出去啊，要拋我哋出去啊。點解咧？佢依家就話，我隨便入佢哋房間啊嘛，你唔止啊，姐姐，你突然間夾口，肯定有啲嘢你隨便入人哋房間唔止係用咗啲水咁簡單嘅，我覺嗱，我同你得呢個姐姐。講啊，就算你就咁隨便入你個仔唔係你個細佬房間，我作為你弟婦咧，我係接受唔到你喺我哋屋企住嘅。你係咪攞咗一條手鏈戴啊？你係咪攞咗一條頸鏈戴啊？你有冇攞我都唔歡係咪迎你。攞咗啲金器啊？冇啊，嗰啲我冇攞到啊，佢嗰啲鎖喺一啲保險櫃裏邊，我冇攞到啊。即係如果有咧，你都會即係攞埋佢冇鎖到你嘅，係咪啊？哋攞啦。如果佢未鎖，你肯定攞埋，係咪啊？係咪咁噶，我就姐姐？試戴下得唔得咩？哦，即係有啦，冇攞嘅係咪？冇攞到啊，就試戴你肯定鬥亂咗佢啲嘢。你唔可以喺嗰度住啊，姐姐。嗱，姐姐，女人直覺咧係好準噶，人哋搞嗰啲嘢一定知噶。一定知㗎你同埋你，我哋而家好明白點解你老公要同你離婚咯，因為個人擺過唔同位都知啊品格唔好啊。你係咪攞咗佢啲胸圍嚟用，文胸嚟用啊？唔好莫心冇啊咯，包包你係咪攞咗你嘅大水紙嚟用啊？水大子啊，可能水大子個個人都可以借嚟用嘅。可能試咗佢到比基尼啊，係咪啊？冇啊，嗰啲我要問啊，抄到你嗰啲啊。而家咁你到底點嘅，姐姐？你而家咁離譜噶，我接受唔到你噶，講真噶。你咁究竟發生咗咩事啊，姐姐？你講重點得唔得啊？我就睇，我就睇下人啲嘛。你睇啦，我依家咁慘啦，都係冇用過噶嗰啲嘢。你慘乜嘢啊？你自己有間屋，你自己唔死出去我覺得你一住。啲都唔慘喎，你自己有間屋你就死翻去外家住，仲要搞住人哋地鋪，我已經搞住人哋個家庭。我已經出租咗啦，我冇工。咁你出租係你嘅事啊，你出租係你得益㗎，唔係你地鋪得益嚟喎。噶，你唔睇下唔係咯街隨街都係乞衣啦，你唔你覺得佢出租慘咩？出去，你走去住翻內家，你搞到內家烏煙瘴氣，你趕係你抵趕噶，我同你講。好心你翻返去你自己屋企啦。都唔係我搞到嗰度間屋，都唔係我搞噶，係我睇父搞其實噶。你喂姐姐我想問行為令我想問到你個弟多你一個問題婦覺得你好討厭啊，姐姐，你明唔明啊？我想問多你一個問題啊，喂，你個地鋪啊嫁咗入你屋企係幾耐㗎？有幾多年啊？有3年啦，有3年，咁你翻咗嚟有幾多年啊？我啱翻去2個月啊。咁點解人哋3年都冇發生問題，而你一翻咗去2個月就發生問題呢？問題出咗喺邊度呢？我媽唔敢講啊嘛。咁你阿媽都唔唔關你阿媽事講啊？如果你地鋪係難溝通難相處嘅，你細佬都會趕佢走啦。唉，你乜嘢都管埋，你行到翻去，衛生又咪咯要管，人哋用乜嘢化妝品你又要管，你多謝感恩的心，你自己又入去查。人哋3年都冇問題，而你一入咗去2個月就出事啦。咁點解問題唔喺你嗰度呢？我而家即係問你細路仔我肯定趕你嗰走。時啊，你係咪拎咗人哋啲包包去接你細路仔啊？冇啊，你話啦，嗱，同個我哋
我哋唔睇嗱，我就住咗不過你唔使問佢，講下咧就有噶啦，講下，佢開頭話冇攞過人哋啲護膚品，跟住又話接個小朋友嗰時有冇攞上你包包啊？跟住啲手鏈又話試戴咗。咪係咯，講下佢又滲啲，講下又滲啲。姐姐你係咪攞咗人哋啲 LV Gucci 啊？冇攞到啊！姐姐，你真係唔能夠住喺嗰度噶啦！如果你想你弟婦同埋你細佬好嘅話，如果唔係嘅話咧，你細佬咧準備再儲多另外一個老婆啦，儲多一個老婆好貴嘅，好似你咁樣咧神憎鬼厭，真係嘅，躝到翻來家咁樣，我一拖我拋收咗你走。手腳唔乾淨啊你！主要係手腳唔乾淨，有啲嘢一喐過係睇得出㗎。攞到你好多事啊！你帶過都唔啱㗎。你而家改都冇辦法改嘅啦，就算你唔願意走，你都要走。啲嘢都唔啱㗎。如果你唔想你細佬離婚咧，你躝屍趌路啦，快啲！明唔明啊？你話我哋其實都冇咩啊！你覺得冇咩唔代表人哋覺得冇咩噶嘛？啱唔啱啊？你睇下人哋評論嗰啲嘢，你睇下評論區。其實我係好介意㗎，人哋鬥我啲嘢我都好介意㗎。你介唔介意啊？呢個防水地平七？哇！你掂我啲嘢得了㗎？我想問你，如果你家姐係咁樣嘅，你會點算？翻到嚟你屋企搞嚟搞去？我媽平時我入去搞衞生就係幫我換下嗰啲垃圾袋、垃圾桶嘅啫，其他嗰啲垃圾袋咁，到時候佢抄到你入邊有嗰啲唔好嘅氣球嚟嘅，話鳩柒你點算？佢唔會抄我啲嘢嘅，佢唔敢抄我啲嘢嘅，因為佢一有呢啲係道德嚟㗎嘛。你個衰仔，你走入去你搞啊！你一嚿呢啲咁樣嘅氣球都要幾蚊雞，你用乜嘢啊你寫去出邊咪得咯？你睇下朱元姐，你知嘛？因為我哋成年人好多嘢係唔可以俾第啲人知道嘅，你唔係話兩公婆咁梗係啦，係嘛？但你阿爸阿媽親戚嘅呢啲嘢，你入去人哋間房，人哋間房係私人嘅地方，咁你唔可以入去嘛。人哋兩公婆有啲玩遊戲嘅器具都俾你你又搞係嘅，幾廿歲都反埋晒呢啲嘅嘢，好容易反到你個腎虧噶。姐姐，你係咪試着過佢套戰衣啊？姐姐，嗱，你睇下我咁樣講，你哋咁講噶。唔係嗱，阿姐姐，你聽我講，你平時係咪咁樣去講噶啦？嗱，我咁樣乞唔乞人憎啊？如果我做你老母啊，或者係做你個家姐啊，你知唔知你咁樣咧會好衰噶衰仔？你知唔知醜噶你？你好似呢個姐姐咁，佢講話嗰啲化妝品啊，佢嘅名啊，全部講晒出嚟，佢唔會覺得慘噶。呢個人佢嘅追求係好大嘅。仲有啊，你個老婆用啲咁貴嘅嘢啊，嗱俾你家姐啊，已經俾你個死人姐夫講咗翻嚟啦，你乜嘢都冇俾到我，我走到翻嚟睇到你冚家咁我淨係要咗佢間屋咋，好慘啊！個月收1萬蚊租啊，好慘啊個家姐。咁你自己睇睇啊，姐姐，你話乞唔乞人憎啊？你都咁樣對我，你為咗嗰個毒婦啊！呢度9000幾人都覺得你黑人憎啊，你就要檢討下自己啦。家陣冇人要家姐㗎啦，得翻你要我㗎啫。佢都唔出聲㗎，幾時輪到佢嚟講？佢嚟講個出去啊，係嘛？咁我想問下呢個大姑奶，咁你阿媽買呢間屋依家供緊肯定係俾人哋個細佬都趕啦，而家你連咗上嚟，委屈到死。係咪你阿媽喺度供屋啊？唔係，邊個交邊個供㗎？我細佬佢哋供㗎咯。咁咪咯。咁關你咩事啊？細佬兩公婆啊，唔係你細佬啊。唔係咯，你都唔知我係你細佬兩幾慘啊！公婆供你睇下，又俾個老公趕鳩柒埋走啊，自己一個人帶住個女啊，你真係幾慘啊！個細佬又咁樣對自己，個弟婦又咁衰格，哎呀，使到屋企咧，屋企亂七八糟啊，真係唔知點算。我兩姐姐，其實你可以唔趕走㗎，姐姐，其實你可以唔走㗎。你幫我供咗間屋咪得咯，你幫我供咗間屋，你可以唔走啦。我同你講啊，振業，如果俾我咧，你就算同我供間屋咧，我都唔會同你一齊住嘅。咪係咯。佢想把我同我女逼上絕路啊咩？點逼上絕路啊？你冇地方住㗎？你有收租㗎，你諗啲嘢諗埋一多咗啦。幾多人啊？我講埋呢個幾多人都係落去啦瞓天橋底啊！阿姐姐，我你講埋呢個有租心落去啦。㗎？你應該咧去揾八大怪睇下，你個腦生草啊！自私啊，賺壞個腦啊，豬賺大，狗賺壞啊！你自己個腦咧，俾啲草賺成咗豬八怪啊！而家我問你啊，你而家搬咗出去住未啊？未搬啊？啊？未搬到。賺搬啦，冇嘢講㗎啦。今晚好執包袱啦。我點解要執包袱啊？咁你咪俾人哋拋啦，到時候。唔想你阿媽為如果唔係連你阿媽上嚟啊，鬧鳩柒佢話點樣教女，又偷嘢啦，又俾人離婚啦。
我都冇攞到，我就用啊下邊啲轉收咧。你知唔知咩叫不問自取是為賊也？唉，其實姐姐好似我咁樣做到你咁樣咧，我覺得好失敗嘅。啊，離咗婚之後咧，你走去翻去搞嚟搞去，你手腳乾淨咧，我都俾個機會你啊！你手腳連手腳都唔乾淨嘅，冇嘢講嘅，姐姐你用我乜嘢好講啊？其實姐姐你住耐都冇癮噶，佢一唔見嘢就賴你，一唔見嘢就賴你噶啦。走鳩咗就算數啦，姐姐冇嘢好講啊！即係神台貓屎啊！真係你知